啦，唔好咁激動啦。唔好咁激動啦，有大班機安排俾你哋嘅，你放心啦，我哋幫你安排。安排咩嘢啫？得㗎啦。我幫你走你又俾我走。走你又死，你走你又死。你有拍冇人做㗎，架機未走而家。太差遠呢度，都入得去㗎嘛，入去先啊嘛，呢個證件啊嘛，擺喺度啊嘛，你入咗一個人，佢就俾我哋兩個入，我哋入一個先啊嘛，邊有咁蠢㗎真係，你入一個啊嘛。